萬軍之耶和華，多謝你揀選我哋成為你嘅兒女，你使我哋嘅生命從敗壞中脫離，得以被更新，不但有永遠嘅生命，並且喺現實中按着你嘅真理，能夠過一個美好嘅生活。可惜我哋仍然有時被過犯纏繞，生命喺家庭、工作、教會中仍然有破口。求主提醒我哋，主耶穌再返嚟嘅日子快到，到時必有審判。但主你應許會重新修補建造我哋生命中破爛嘅帳幕。求主幫助我哋唔好躺平，決心唔好使嗰啲倒塌破口